進的身影，為理想打拼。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，存在於心中，各有一把秤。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，誰憑事實作證？誰人捏造見證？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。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，熱鬧中都感受孤清。邊個嚟㗎？我都問過佢好多次，佢話佢以前識落個女朋友，但係其他嘢佢唔肯講。呢個女仔未見過喎，人哋都未見過，一個見都未見過嘅女仔，但係佢就令到我喺我老公面前咩都輸晒。我喺咁多個男朋友當中，阿 John 係最唔識氹女仔嗰個，唔知點解要嫁俾佢。我唔開心嘅時候，佢會唔理我；我發脾氣嘅時候，佢會企埋一邊，俾我冷靜下。但係佢唔知道女仔要氹㗎嘛。女仔真係要氹㗎。我話啲男人對氹嘅理解唔同，可能佢以為氹咗你啦。你會點氹你女朋友啊？哦，咁我放工早啲翻嚟咯。又或者煮翻餐好嘢俾佢食啦。又或者送啲小禮物俾佢咯。如果再唔得嘅話，就唯有出最後一招。即係我要好溫柔咁喺床上邊氹翻佢開心咯。我 John 你可以不停做嘢唔翻屋企，我成日都要去 Chambers 去抄佢。佢好識煮嘢食，但係從來都唔會煮嘢俾我食。唔中意行街，亦都唔會買小禮物俾我。佢次次做嘢做到好夜，隻狗陪佢就得㗎啦。我連隻狗都不如啊！阿 John 咧係第一代毒男嚟㗎，佢結咗婚，我哋成班開友跌晒眼鏡，我仲要睇報紙啊，見到你同佢打官司，先知道佢原來有老婆啫。其實一段失敗嘅婚姻會影響人成世，呢樣嘢我好清楚。你結過婚㗎？離咗婚？好耐之前嘅事啦。佢翻美國，大家文化背景唔同，點爭好遠嘅。我爸爸媽媽都係離婚收場。我爸爸受唔到刺激，走嗰陣，我啱入大學。細個我唔明，大個先知道，如果兩個人唔夾，要勉強喺埋一齊，係一件好痛苦嘅事。走咗，你媽媽咧？再結婚，去咗美國。
唔該晒你，陪咗我成晚。不止一個普通女子，越是極難偏想一時，多麼反智出色，至此而戀愛幼稚。亞洲一個善待動物嘅組織咧，最近就選出咗10個素食友好嘅城市，香港咧就排第6。我知 Vanessa 咧食素食到自己開埋餐廳喎，咁你又點睇香港嘅素食文化咧？嗱，首先我知道 Ophelia 咧，你就喺上海出世嘅，咁其實今次10大素食友好城市咧，上海都入咗圍嘅喎。咁但係我又喺廣州長大嘅喎，我嘅口味應該似翻廣東人多啲。香港嘅飲食文化其實都係以廣東菜為主㗎啦。咁講到素食咧，其實你知唔知香港曾經係10大食肉最多嘅地區之一嚟嘅？嚇！我仲以為香港人特別注重食得健康、食得清淡添。其實係近呢幾年開始有啲改變嘅，一嚟咧啲人就覺得食素會健康啲，二嚟咧就為咗環保，咁所以陸續咧就多咗好多中西式嘅素食餐廳。如果你唔係打電話嚟叫我上你嘅節目咧，我以為你唔喺香港啦。我仲去得邊啊？慣唔慣咁就住咗7年啦。我而家揸緊嗰張係香港永久居民身份證嚟㗎。咁咪點啊？你都唔會當自己係香港人㗎啦。咁要人哋當我係先得㗎嘛？搞咗咁耐，啲廣東話都未講得好正。大把人嚟咗香港幾廿年啦，啲廣東話都唔正㗎。我咪喺九龍有一次蕩失路嘅，咁我用廣東話去問路啦，啲人又聽唔明，跟住用普通話就更加聽唔明，跟住用埋英文啊，都唔知我噏乜。一啲都唔出奇啊！我哋香港人樣樣嘢都係半桶水嘅啦。唉，我上次喺 John 面前講，你啲香港人咧真係唔衰得啊，冇料扮4條。你知唔知佢同我講咩？你啲上海人唔係咩？哇！呢個請你哋食嘅。多謝晒，飲杯啦，靚女。Cheers！ 你講開你老公咧，你仲冇見佢啊？有，成日都見㗎啦。你兩個好返啦？梗係唔係啦，我喺 James 嗰度餵狗狗，成日撞到佢啫嘛。佢仲屈我同阿 James 有嘢啊？誒，邊度有啫？對人有少少好感啫嘛。我知道佢想點㗎，佢想逼我快啲簽離婚紙啊嘛，我先冇咁笨。阿 James 係嚟過你爹哋嘅喪禮幾官仔骨骨嗰個？咪就係咯，人哋幾 nice 啊，唔似阿 John 咁，牛皮燈籠點極都唔明。咁你仲拖唔嚟，仲等咩啊？我想查嗰個女仔係邊個，同埋佢喺咪香港咯。其實俾你 check 到，你又點咧？叫佢唔好纏住我老公咯。你又冇揾人跟過你老公，你點知係嗰個女人纏住佢咧？同埋由頭到尾咧，你都係得一張相啫喎。你唔知記者揸住一張相可以做好多嘢嘅咩？你拍什麼啦？你拍什麼拍？影你咯，唔俾影啊！而家係影你相啊！小孩換尿片有什麼好拍的？喂，啲香港地嚟㗎，而家唔到你屋啊！你這個人一點愛心都沒有。做咩？你係影你？喂，香港地方又點啊？你有冇禮貌㗎？你拍人之前有冇問過人啊？而家咪影你啊？關唔關你事啊？我睇唔過眼啊！你係咪香港人嚟㗎？佢餐台度換尿片啊！我而家唔幫你就唔係香港人啊！你啊，以為自己有錢啊，來香港使大晒啊！真是欺人太甚，完全不講道理，神經病！你啊，喺餐台度換尿片，你也太丟中國人臉了吧？哦，原來你是。是什麼啊？有時我自己都唔知自己係邊個。上海人，嚴格嚟講，我又冇喺上海生活過。喺廣州大，啲廣州人又話我係外省人。終於嚟到香港啦，攞埋香港身份證，香港人又話我係強過人內地人，咁即係想點啫？就在這裡。謝謝。謝謝。使乜諗咁多嘢啊？揸住張香港身份證，你咪香港人咯。咁香港人咪唔好嘅，咁咪留喺度咯。
我有諗過跳海死㗎，海撞都應該幾浪漫。喂，你諗都唔好諗啊！咁我 Ophelia 又真係浸死㗎喎。嗰啲係做戲咁做㗎咋，你攞咗人哋嘅名就算啦，仲諗住抄到10足10。我都想啊，起碼 Ophelia 有一個好愛佢嘅 Hamlet 啊。咁我做住你嘅 Hamlet 先啦。拜。咩事啊？喂，你去邊啊？靚靚啊！早晨 ，Michael。早晨。何律師好，我係今日調解員 Terry Mo。啊，你好啊，你好啊 ，Terry。你叫佢毛律師都得嘅。失敬啊，毛律師。都係一句啫，今日我角色係調解員，唔係律師，叫我毛小姐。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嘅調解員 Terry。知道你哋幾位今嚟到呢度係就住一宗人身傷亡個案，想透過調解尋求一個雙方都滿意嘅結果。我唔係法官，亦都唔係仲裁員，而係一個獨立嘅第三方，協助你哋雙方達成一個共同滿意嘅結果。今日嘅調解係純粹出於自願。我當事人喺呢間酒吧餐廳做咗5年，從來冇試過遲到早退。事發當日有同事請病假，有同事早走，我當事人一個人由頭撐到落尾。意外嘅冇人想，當日餐廳人手唔夠，令到地下有灘水冇人即時去處理，令到意外發生係一件好不幸嘅事。而我哋亦都詳細研究過申索陳述書入邊鄭小姐要求嘅賠償金額。賠200萬好公道啊！佢以後要用對腳揾食㗎，而家點揾啊？唔通又翻返去捧餐啊？我想了解一下呢200萬對鄭小姐嚟講有幾重要？對家成日強調鄭小姐唔係一個普通嘅侍應，而係一個有專業資格嘅舞蹈員。但係個問題係，當日佢嘅身份係一個侍應，餐廳請佢翻嚟係做一個侍應，而唔係教舞或者跳舞嘛。鄭小姐依家要求賠200萬，但係保險公司話最多賠80萬，其實喺80同200之間，仲有得走盞。一開始喺聯席會議上面，兩位都聽到啦，餐廳係承認有疏忽，亦都願意為今次嘅事件負責。問題係大家對個賠償金額方面存在有分歧，或者你哋會唔會喺賠償金額方面仲有得商量？我唔清楚賴律師，你係瞓咗啊，定聽唔清楚咧？根本冇可能賠80萬就算數。你而家當我當事人係乞衣啊？如果有得揀，我當事人寧願要翻對腳。跳舞係佢嘅生命，跳唔翻舞，佢寧願死咗佢啊！徐律師，你有見到我瞓覺咩？我驚有聽到你講嘢啦。我哋更加冇當鄭小姐係你所知嘅乞衣，不過都希望你唔好當我哋個係羊牯。如果你哋要求賠幾多就賠幾多，咁根本就唔需要傾，直接叫保險公司開張200萬嘅支票俾鄭小姐咪得咯。即係唔使傾啦，係嘛？如果你問我，我覺得唔想傾嘅係你，根本一嚟到就想有張200萬嘅支票喺台面。其實咧，我爭啲就跟咗鄭小姐學跳拉丁舞㗎。咦？出咗去成日咧，你都唔熄燈嘅？今朝翻佢嚟攞嘢啊嘛，同埋成日出出入入，佢哋慣咗唔會幫我熄燈。嘥電㗎嘛。嗱，今日單 case 可以喺10個鐘之內搞掂，除咗歸功於 Terry 嘅調解技巧之外，你突然間爆咗話曾經想跟鄭小姐學跳舞咧，確實係可以令到成個調解氣氛緩和嘅。我都係諗住咧。但係你喺冇事先同我商量之下，突然間爆佢咁嘅嘢，你知唔知好容易炒過晒我哋之前 plan 好晒嘅所有嘢？我係諗住搏一搏，咁冇理由坐喺度乜都唔做㗎嘛。係啦。咁你仲唔快啲過去 send 個 email 俾個客，同佢講經驗數？哦。啊 ，Terry Mo 咧係咪就係中意將綠茶同埋咖啡溝埋一齊飲，會健康啲嗰個啊？
你講緊 Terry Ball 啊？今日單 case 就係你前度做調解員咩？哦，我翻去做嘢先。你唔係啊嘛？喺佢面前係我前度。原來你哋兩個原咩來兩咩個啊？冇嘢。呢私人嘢我唔想俾同事知道咁多啫。仲唔走？今日阿陸啊入嚟間房度，話同我講辭職啊。呢個時候辭職，仲啱公司諗緊邊個升職加薪喎。咁你講得點啊？佢最近都唔肯做公司嗰啲 file， 除非佢自己接翻嚟嘅客。咁你話最緊要啲伙計揾到錢啊嘛，出邊個多湊晒唔緊要嘅。如果呢啲錢啊揾翻嚟嘅代價，佢就收多幾封香港律師會嘅警告信嘅。呢啲錢啊，我寧願唔要。咁但係阿陸啊、廖啊嗰啲係你嗰陣時高薪挖角翻嚟嘅喎。錢唔係唔要揾，都要有品。呢個嘢咁熟嘅，邊度聽翻嚟㗎啦？喂，你喺度做緊咩啊？拎佢埋。冇乜嘢，我走先啦。收埋你。呢度你熟係你大路啦，點樣轉翻出去？去翻你屋企嗰度啊？我唔好熟嘅啫喎，我都係車佢翻嚟一兩次，向前行啦。你送時送啊，千祈唔好俾人哋嘅男朋友見到啊！你又知人哋有男朋友？以往我哋公司咧唔請女律師係啱嘅，大家唔使諗，專心做嘢。而家人好唔專心咩？唔係就最好啦。啊，不過咧我同阿 Helen 講咗㗎啦。以後有時間啦，就安排多啲健康嘅康樂活動，等大家咧有時間嚟輕鬆下。我有冇聽錯啊？學人講 work-life balance 啊！我哋公司冇呢啲嘢嘅喎。以前冇，咁而家有得唔得？冇話唔得嘅，但係突然間轉死性又有啲奇怪啫。你以前間房咧就立立亂，乜嘢都亂咁抌，咁而家轉死性咧，學人講環保咧。我鬼叫而家公司多咗個管家婆啊！入嚟你房攞文件，見到啲汽水罐啊、啤酒罐啊，會幫你攞埋走。見到你間房冇熄燈，又話你嘥電。佢都係幫公司慳錢啫。早2日咧，我心思思想話換部手機，咪走去問個後生女，而家潮流興咩款啊？點知啊，佢部手機嘅 model 啊，仲舊過我。喂，以前啲電子嘢你問我嘅喎。我哋都已經傾到4點幾啦，對家仲係死咬住話要200萬唔肯放。點知6點幾個 mediator 行出嚟嗰時，就話對家咧肯100萬都收貨。我同 Michael 梗係即刻咧反應，即刻簽咗份 settlement agreement 啦。咁個 mediator 都幾勁喎。外表咧係斯斯文文、陰聲細氣嘅，聽佢個名咧仲要係男人添啊！聽朝好早啊，我唔講啦。早啲唞啦。對唔住啊，你唔好咁啦。阿龍，你放過佢啦，你唔好理我哋啦，布大律師唔關你事噶。我同得佢嚟，我冇可能唔理佢嘅。佢同差人乜都冇講到啊，大家當係一場誤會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再咁纏住佢，出咗咩事，你都好麻煩噶。到時我冇可能當咩都見唔到噶。哎，Bill，哎。阿龍，喂，連阿婆都蝦，係咪人嚟㗎？都唔係辦法㗎。我去醫院揾唔到你，我仲以為你。你個仔啊？你做咩成日都唔嚟睇阿媽㗎？係咯。你以為我咩啫？我冇咁容易走。咁你啱啱出院，你翻屋企唞下啦，你仲嚟呢度開檔？你唔知佢日日喺度瞓㗎。佢唔係我個仔嚟㗎，
我冇咁好命。哦，我認得你，夜媽媽嚟講嗰啲調解嗰個律師仔嘛。哦，係喎。佢好有我心㗎，有晚啊夜夜走嚟睇我收咗檔未啊！你唔見咗幾多錢啊？我俾翻你啊！傻嘅，關你咩事啫？阿張醫師話：以後日日幫我收咗啲錢去入銀行先啊！嗱，一於喺我鋪頭門口裝翻個 CCTV 啊，照埋你呢邊。嗱，咁啲賊仔咧就唔敢埋嚟㗎啦。一於過埋啦，嗬。係咯，好啊，唞多啲啦，小心啲啦，知唔知啊？有心啦。咁你今晚點啊？又瞓翻喺度啊？我而家都冇晒錢啦，唔通啲道友仲嚟幫襯我咩？有冇拉到人啊？唔見咗幾千蚊，當跌咗啦。幾千咁多，即係幾多錢啊？你傻嘅，關你咩事啫？咁你打電話得俾我，我點可以唔理你咧？都話唔使啊！你屋企冇人嘅咩？拎翻去俾佢哋使咪仲好？你當我借俾你啦，好冇？唔使找啦，多謝晒，下次小心啲。我會噶啦，我會小心啊。以為你今日唔開鋪添？開啊！我成日都開檔㗎，得閒嚟幫襯啊。岑姑娘，報大咗，你咁都仲開緊檔啊？嗱，岑姑娘都話你唔應該開檔啊！我唔開檔，你養我咩？佢份人好固執㗎，我哋之前都勸過佢，佢寧願日日開檔瞓街都唔肯攞綜援。但係佢冇屋企人嘅咩？好似聽佢提過有個仔，如果冇記錯，好似都係讀 law 嘅，不過畢咗業未就真係唔知啦。譚愛妹，你有咩想問啊？我想問下阿布大律師，你今年幾多歲？你點解咁問呢？想同佢對親家啦，梗係貪你咁靚仔啦！我今年26歲啊！呢位婆婆你咧？邵律師，第一隻花佬豬禁糖。你就係豬禁糖，報紙檔阿婆啲錢你都去搶。我同你講緊嘢，你望住我好冇啊？為咗嗰3000幾蚊，你再剝濕人哋個頭，人哋幾廿歲，你想搶佢都冇辦法唔俾你搶啦嘛？第一，對方手無寸鐵，你根本冇需要用暴力。第二，嗰個係一個60幾歲嘅阿婆，60幾歲啊！嗰個夜媽媽，我冇留意佢幾大喎。第三，拉到你嘅時候，你仲話你自己屋企嗰度瞓緊覺。趙律師啊，仲有5分鐘就開庭啦。你想我點樣幫你求情？其實啲錢唔係我用，我阿媽有病，但係冇錢睇醫生。淨係得你有阿媽。被告啱啱俾老闆炒咗魷魚，再加上佢媽媽有病需要睇專科。咩病？個膽有事需要整個切除。有冇醫生證明？你可以去問醫生攞嘅。不過阿媽有病都唔係理由嚟㗎，咁就可以打劫人哋個阿媽去接濟自己阿媽嘅咩？法官閣下，你講得好啱。我意思係每個人都有阿媽，咁梗係人哋個阿媽就唔夠自己個阿媽咁緊要啦。法官閣下，我嘅當事人之前係冇任何刑事嘅記錄，今次犯案亦都係出於一時衝動，因為佢需要幫補屋企，而且事後佢都感到非常後悔。基於上種種嘅原因，我希望法官閣下對我嘅當事人判處極具阻嚇性嘅刑罰。哦，咁即係辯方律師你都覺得被告嘅罪行嚴重，需要判處阻嚇性嘅刑罰。喂呀，你今晚做咩啫？咁你往時接到 case 咧，都會好興奮啊，不停講咁噶嘛。咁你今晚好似提都唔想提咁嘅。我阿媽，
媽？係，我仲有個阿媽，不過我哋好少聯絡，所以之前我冇同。點解冇聯絡嘅？細個嘅時候，佢掛住揾錢，我掛住讀書，都已經冇乜偈傾。大下大下，直頭冇聯絡。咁你無啦啦又提翻起佢？其實我外公留咗個報紙檔俾我媽。早排佢俾人打劫，俾人剝穿咗個頭。嚇！但係今日，我就要幫剝穿佢個頭嗰個人去求情。咁巧嘅？明明係要幫佢求情，但我就講到好似佢唔坐監唔得咁樣。咁你都會嬲嗰個賊打傷你阿媽噶嘛？要怪就要怪點解佢要瞓報紙檔？點解佢會冇屋企返？點解佢個仔會唔理佢？既然係咁，你咪翻屋企睇下你阿媽啦。我同我自己講過，我一係唔翻去，到我翻去嗰一日，我一定要係成功，我要做到成績俾人睇，我先至會翻去。你而家都可以翻去見你阿媽噶嘛？你好失禮咩？你阿媽會嫌你揾錢揾得少，又或者係嫌你唔攞家用翻去？當你試過窮到冇飯開，冇地方住，你老豆唔理你阿媽，你阿媽就要同唔同嘅男人瞓覺，先至可以養大你嘅時候，你就會知道錢係幾咁重要。我細個嘅時候，點解我冇一個幸福嘅家庭？點解我屋企咁窮？啲人一問我，大哥你想做咩？我一定會答佢，我要做個有錢人。好慶幸，我冇去跟大佬，我冇去買白粉，我冇過大海輸到周身債。即使我喺啲三教九流嘅地方度長大，我仍然好努力。我目的就要話俾人知，即使我咁嘅出身，但係我都可以有成功嘅一日。早晨，有冇信啊？有啊，趙大律師。白色信封你俾我㗎，我哋之間係咪有啲咩誤會啊？
喂喂喂，做咩一朝早喺度煩住我哋 Anna 姐啊？咪同你一樣咯，想入嚟斟杯靚咖啡啊嘛。我呢輪轉咗飲清水啦。話時話喎 ，Anna 姐最近點解對佢咁好嘅？你有咩企圖？因為 Anna 姐而家終於知道我係唔得罪得噶嘛。哦，喂，師傅咧知你最近等錢交租，咁就陣間有單案要攞口供，想你喺埋度。我唔一定接嘅喎。咩 case 嚟㗎 ？Forgery， 中女俾小鮮肉呃咗幾百萬喎。最後再唔該謝謝啊！之前你點樣睇我？原來而家都係冇分別。我真係好後悔當咗你係我朋友。有一次我生日，佢諗唔到買咩俾我，之後就入咗10萬蚊落我戶口度。咁個聯名戶口係邊個提議開？係 Lina， 佢話方便日後我哋一齊做啲投資買賣。你點識 Lina？ 上網識嘅。係咪一識就好投契、好好傾咁？我諗係因為我哋兩個好相似，都係單親家庭，幾啱 key 咁咯。咁算係好啱 key 嘅朋友，抑或係男女朋友？初頭係朋友，但後尾佢對我越嚟越好，有啲似男女朋友關係。得㗎啦，馮生。上庭之前或者會同你攞多份口供，到時龐律師會通知你㗎啦。Daniel， 睇唔睇到有咩 point 可以打？乜而家啲女人咁容易俾人氹嘅咩？不過聽落去似你情我願，唔算呃。即係你認為佢自己落搭啦？嗯。Charles，我覺得中意錢就唔係在你啊，最重要個 point 係個女仔自己一廂情願。有錢冇理由唔要啊。咁得啦，唔怪之得而家女人咁易呃啦，原來男人咁諗嘢㗎。不過我唔覺得淨係女人喎。男人都好容易俾人呃㗎，可能師傅你唔係啦。或者戀愛中嘅男女容易感情用事啦。啊，你依住嗰個方向諗一諗，聽朝一早又見到4頁紙等喺我台面，我答師傅啊。做咩嚟？咩事？喂，你哋兩個你真㗎？唔知佢詐癲定扮傻啊？咁又咁好，係與唔係之間呢隻 feel 最正。醒啦！做乜唔叫醒我啊？我睇你個樣啊，好似好耐冇瞓過咁啊，咪由得你咯。原來好耐冇瞓，你都知。啲女人係咪零舍心水清㗎啦？
喂，我借個膊頭俾你壓住，俾你抽水啊？你日日坐對面啊，我有咩唔知啊？喂，呢度好似有嘢咬喎咁嘅，咩幫我咬啊？呢度，呢度，係啊，高啲，左啲，左少少，喺呢度啊，幫我咬啊，幫我咬，唔該唔該唔該，得啦，唔該啊，舒服晒。唔使唔該。我見到 Laura 嘅時候咧，我會同佢講：你借完我個膊頭用之後咧，又當我係人肉不求人㗎啦。你咪同佢講咯，反正佢都當咗我哋有嘢啦。講下笑咋？其實你幾時係講笑，幾時係講真嘅咧？講下笑都唔得，你以前唔係咁唔講得笑嘅喎。另外呢排有啲咩得罪咗你啊？如果係嘅，咪對唔住咯。唉，呢排我要幫個仔報幼兒班啊，不過話咩都指意晒我，揾學校啦、填 form 啦、帶個仔去影學生相，全部都有一個人做晒。鬼叫你話要生仔啊！但係佢哋同我爭個仔喎。佢唔認我同佢有嘢啊！咁快就同佢攤咗牌啦？啊！你都係女人嚟㗎，不如你估下 Laura 究竟想點？佢而家問我佢老婆究竟想點啊？做咩啫你？怪怪地咁樣㗎嘛？你問我你老婆究竟想點啊嘛？咁不如你幫我問下佢，我究竟想點啊？你究竟想點？我使乜問佢啫？我問你咪得咯。你咁大個人坐喺我面前依家。咁你老婆想點？你點解要問我？又係喎。啊，講咗成日，終於知你想講咩啊？係有啲計嘅喎，你真係。我放棄啦，當我自己諗多咗啦。是一种等待，遇到你我才明白，所有迷茫都是为了发现你的爱，没有空的嫌弃你不出来，以后就走着走着走上失重的彩，有没有办法？也没有半拍的遗憾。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！師傅啊，我係占士啊，我同阿莊都嚟睇你啊。快啲！你醫院啊？頭先你瞓得好冧啊？
醫生話你冇晒事，好翻晒㗎啦。我哋好快同你出院。有冇嘢要幫手啊？哇！師傅唔係仲諗住着個大官絲係嘛？接得咁企理嘅？你唔俾師傅留嚟做紀念嘅咩？哦，咁照計喺未剔燒之前嗰件都應該喺埋度嘅喎。你嚟執嘢定係抄嘢㗎？啊，仲講喎，師傅以前送支墨水筆俾你啊，我都未嬲完。係咁咋嘛？咁你一次過嬲飽佢啦。你揾緊件袍啊嘛。師傅送咗俾我，而家我想 cut 着嗰件就係啦。我都係佢徒弟嚟㗎，點解送俾你唔送俾我？我都有嘅。係咪同我計啊？我大把嘢未同你計。啊！一講你陳年舊事出嚟。係 Ophelia。哦，咁你去機場啦。咁好啊，啲狗糧我去超級市場買啊。喂，唔好當咗我係 James 喎。好衰㗎你！我同你講啊，自己喺香港嘅事咧，唔可以一個人去曳曳。等你翻嚟，至一齊曳曳啊嘛。冇錯。好啦，走啦。 Take care dear。OK。都係。唔好咁掛住我，知唔知？盡量啦，盡量啦。拜拜。拜拜。雖然話我個身係冇出軌，但係我個心係出咗軌。哥哥，佢叫我陪佢買牛肉刀，佢話點解要我哋死，唔係佢哋死。咁佢處理嗰兩個屍體嗰陣，佢喺度做啲咩？佢咪幫手斬開一碌碌咯。